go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仔，保留體力啊呢度，得你咁慢保留體力啊？你講啦你，見你好精神喎，啊？你琴晚係咪打飛機嚟啊？你考幾點瞓啊？我叫你早啲瞓嘅喎，嚇？琴日叫你早啲瞓嘅喎，就3、4點瞓啊？撚屌！嗰隻啊，自己攞嚟嘅呢啲，怨不甩人。你透足精神，今日發力。我而家用咗我1成6都冇用，啊？你講乜？呢度？呢度上啦，你就行咯，入去啦呢度，人哋單車都咁入。哦，唔該晒，係，唔該晒。啱都揾唔到啊！人哋單車都冇踩入嚟㗎啦，成點都冇路嘅，定係行條路？正常應該都係咁樣㗎啦。唉，真係咩死啊！幾條橋嘅？啊，有街工啊，見到有。係咯，前面都已經係咩啦？市區嚟嘅啦。咁其實我哋頭先輕鐵站咧喺呢度入嚟都得啦，仲近啊添啊！喂，車咩？我哋仲近啦，入嚟呢度入嚟，使乜兜過去河嗰度啊？喂，你啊，特登踩去用嗰個搭河，好多好嘢見識下都好嘅。啊？翻轉頭嚟翻轉頭。咩大太啊？玻璃啪一聲。喺啲石路咧，對唔住自己嘅大太。18鄉喎，有車，嚟啦你真係，你早啲投胎啊？趕住投胎啊？咩啊？我睇到啊，所以你位都知啦，我亂講嘢啊你。出翻嚟咯，條仔。呢條直路已經係㗎啦，得條路。前面咪係咯，啊，前面未咩咯，喂，前面啲元朗站啦，屌你！
咁你而家去睇？你而家去翻屯門日荃灣啊？而家日屯門之後荃灣啊？呢度？去大帽山翻荃灣咯。你係想去大帽山翻大埔啊？你大埔翻大埔，我由元朗翻荃灣。好，拜拜。我唔識路啊，山你大嘛？因為你揸車識路啊嘛，大佬。揸車條路，踩單車嗰條路啊。唔同啊！呢個我哋啱啱落嚟，一嚟到落嚟嗰度啊。我知啊，嗰條橋啊嘛。而家行咗下次咪識到咯。嘥埋嘥咗10幾蚊啊，唔搭船啊！你俾2蚊有㗎？有冇買啊？有冇買啊？有冇？我噼里啪啦，17尾啫嘛，17尾我。2蚊雞啊！有乜咪啊？2蚊可以做到好多嘢啊！同你講。幫你慳翻出嚟嗰10蚊都電單車嚟啊！屌啲垃圾咧，呢度做咩寫就 BBC 啊？係咪啊？是喎，撞燈柱啊！撞唔撞咯？上翻去啊？上啊！佢係要搭西鐵啊？我唔知點行啊！即係前面係屯門嘅咩方向係？啊？係啊，啱啱好圈咯，係嘛？如果我哋頭先去啊，就係向前行都係啊，係啊，前面咯，即係水嗰度啊，嗰度水景色咁啊。如果我哋去，之前我哋喺呢度食嘢啊嘛，呢度唔係喎，嗰邊喎，就係呢度咯，佢咁樣個圈都圍住咗，跟住加圍將嗰邊喎。拍條片啊，而家證明我哋一個圈啊，呢度。睇車？睇啊，有睇車，睇下咯，有冇睇啊？睇車我拍條片先啦，啊。證明。